呢度係印尼，全球燕窩產量最高嘅地區。香港遊客觀光購物景點，又點會冇燕窩店呢？一入到鋪頭，銷售員就向顧客解釋近期嘅假血燕事件。最近我們有聽到在中國有報道血燕是有假的，但是能夠是在馬來西亞，我們印尼是有血燕，但是非常少。燕窩店仍然掛出海報宣傳血燕，但係櫃台內外已經唔見有血燕出售。不過銷售員同我哋講可以訂貨，所以通常都不會在這裡有得賣。通常很少了。如果你要的話，也要特別訂一下，要問有沒有。還是有。有比較少，沒有這麼多。血燕售價比白燕貴2成到，主要係佢一向被宣傳成稀有珍品，係金絲燕吐血所致。不過呢個傳說原來只係商人牟利嘅噱頭。6月份，浙江省工商部門喺市面抽查大約3萬盞血燕，查出致癌物質亞硝酸鹽嚴重超標，導致內地嘅血燕全部要落架。8月份，中央電視台再揭露血燕根本唔存在。有專家推斷，血燕其實只係加咗工嘅燕窩，佢會變紅色係由環境因素、鳥糞或者係燕泥加速煨分出嚟㗎。呢一個呢，就係我哋模仿天然燕洞嘅一個嘅實驗用嘅模型。咁你可以見到呢，下邊呢啲嘅溶劑呢，就係其中我哋想試嘅其中一種元素。我哋想知道呢，究竟天然呢啲血燕點解變紅嘅主要原因係嚟自邊一個嘅元素嘅？陳家倫研究燕窩多年，一早已經化驗出血燕並冇含有血成分。佢話大部分嘅血燕都係人工培植出嚟㗎。不過根據佢嘅化驗，血燕含有嘅唾液酸較白燕為高，喺抗流感上邊有較強嘅功效。咁游離唾液酸佢本身已經有抗流感嘅作用啦。咁另外佢又可以刺激到大腸細胞嘅生長。咁其實本身呢一種係已經係有一定嘅功效。加工血燕事件之後，佢親自到印尼、馬來西亞嘅燕屋參觀，了解當地培植血燕嘅方法。佢都認同人工血燕會由白色變成紅色，極有可能同燕洞入邊一啲中介物質，例如係鳥糞有關。佢話呢一種技術，燕農已經採用咗好多年，但佢哋就唔知道究竟係鳥糞邊一啲成分會令到燕窩變紅。陳家倫好希望揾到答案。我哋係要逐樣嚟喺鳥糞嘅成分逐樣去試，究竟邊一樣先係真正嘅原因。咁我哋而家暫時試咗礦物硝酸鹽亞硝酸鹽呢啲，咁呢啲都唔關事係啊。咁我哋仲好努力咁樣去揾出究竟係鳥糞嘅邊啲成分。一般燕窩變紅需要3個月時間，但係較早前被踢爆用加速方法煨分嘅假血燕，只要2個星期就會變紅。佢哋個色澤咧應該係唔穩定嘅，亦即係咧好快咧亦都可以係被沖洗啊震甩出嚟嘅。其實已經係知道答案嘅。燕窩顏色可以造假，燕窩本身亦都可以假冒。左邊係真嘅。咁呢個就係完全係一個假嘅。咁佢可能係用一啲豬皮啊或者白木耳去做成嚇。咁就咁如果你話半假嗰啲咧，就可能佢會塗一啲嘅明膠去增加個重量。血燕事件加埋較早之前，科大化驗67個樣本，全部發現含致癌物質亞硝酸鹽，已經嚴重衝擊香港業界，冇咗一大半生意。燕窩商會金謀對策，搵嚟科技大學建立鑑別質量嘅平台。科大除咗用唾液酸含量嘅技術嚟分辨燕窩真假，亦都會提供專業知識，希望公眾食得安心。其實亞硝酸鹽同埋硝酸鹽呢，就唔係人工添加嘅。我哋亦都估計到呢，基本上呢，最大嘅可能性呢，就因為當地養呢個燕窩嘅環境而導致嘅。如果我哋平時去浸我哋嘅燕窩，洗
2次，我哋覺得呢97%以上嘅亞硝酸鹽同埋硝酸鹽呢都可以洗走嘅。食貴價嘅補品，怕遇到假貨，選購嘅時候要特別小心。其實買一般健康食品嘅時候，亦都要注意裡面嘅成分會唔會引致副作用。如果再食落去，我有機會中風，唔係中六合彩係中風。阿飛患有系統性嘅血管炎，導致動脈血管收窄，經常會頭痛、頸痛。病發嘅時候更加會視力模糊。佢諗住買健康食品補身，經朋友介紹，分別買咗靈芝同冬蟲夏草嘅膠囊食，點知病情更加嚴重。一試呢就係初食都唔覺嘅，咁但係後期呢唔得啦，因為我免疫系統真係佢撩起個免疫力，咁我所以就頭痛，開始又痛返。佢繼續食膠囊，頭痛嘅時候就食止痛藥，咁樣維持咗3個月。結果有一日，佢個頭痛到唔可以唔睇醫生啦。咁係你講酵素高喎，你係咪飲過中藥？抑或你食過啲乜嘢啊？咁我自己知啦，食咗冬蟲草呢啲咁嘅同埋靈芝啊，我兩樽一齊食㗎。有病亂食健康食品並唔止阿飛一個，子燕有糖尿病，有血壓高，食緊降血壓藥。佢買咗桑葚丸、藍莓素、魚油丸，每日早晚食補身。其實呢啲長期病患都係好似係唔會即時發生嘅，亦都唔會話有咩而家嘅壞處就出嚟，但係潛移默化落去就會好個後果會好嚴重咯。我覺得就做好啲預先預備好嘅嘢咯。佢間唔中關節會痛，醫生話佢有痛風，為咗舒緩病情，佢另外又買咗4種茶嚟飲。苦瓜茶聲稱可以降血脂，貓蘇草茶亦都聲稱可以降血脂，而另外2種茶裏面含有嘅成分包括鼠曲草，話係可以醫痛風㗎。子燕就話痛嘅時候會飲多1-2包。嗰扎茶咧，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好似啲保利香片咁，得閒就會沖嚟飲下咯。而有好多報道都話過佢好有效嘅。子燕好相信名人嘅推介，但係藥劑師對某啲草藥能夠治痛風就有唔同嘅睇法。咁所以其實佢用咁多種茶，一來未必有個作用先，二來就係其實痛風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咧，其實缺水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嚟嘅。如果有咩茶佢係令到佢小便增加啊，或者係真係會影響到佢身體個水分嘅平衡咧，其實可能有反效果咯。其實唔少嘅健康食品更加含有中藥成分，食咗之後會同西藥相沖。呢啲喺商場促銷含有中藥37嘅膠囊粉，廣告聲稱可以有效擊退膽固醇、血脂同三酸甘油脂，唔會同西藥相沖。銷售員係咁講㗎。佢呢啲咧，所有食緊西藥嘅人士全部都可以食嘅。譬如話係咩西藥咧？又有膽固醇藥、薄血藥，即係阿士匹林啊，心臟藥、血脂藥，全部都可以食。薄血藥甚至做過心，但係專家又係點睇呢？即係例如其實37即係我哋講緊田七啦嘅成分，其實我哋都知道佢有薄血嘅功效嘅。咁如果一啲佢針對三高嘅人士，即係講緊有高血壓、有呢個高膽固醇、有糖尿病嘅人士，咁其實佢好多時候可能有心臟病，有部分嘅患者可能需要食阿士匹靈啊、其他嘅薄血藥，甚至做過心臟手術通波仔嘅，佢需要長期服食一啲薄血嘅產品嘅。咁如果佢再嘗試去一啲健康產品嘅話咧，其實可能加劇咗佢出血嘅風險嘅。即係好多長期病患者都話佢係依據親友介紹或者自己個人經驗咧去服用嘅，而唔係因為醫生介紹。咁所以喺被訪者嚟講咧，有冇即係超過一半嘅被訪者都係因為親友介紹啦，或者佢自己食咗之後覺得好，再繼續食。長期關注病人權益嘅復康會訪問咗800幾名長期病患者，發現近60%嘅人喺服用健康食品之前都冇諮詢過醫護人員嘅意見。點樣選用呢個健康食品呢？係依靠廣告，
睇廣告覺得話好，咁我就試啦咁樣。咁所以廣告好多時亦都係喺香港嚟講，喺廣告呢方面嘅個控制咧，喺監管上邊咧係比較少嘅。咁變咗好多時佢會用一啲比較誇張或者係近於失實嘅一啲咁嘅宣傳方法咧，去吸引啲市民咧使用嘅話咧，咁其實都係會令到啲市民咧係錯誤地選用咗一啲可能唔適合或者係冇療效嘅一啲健康食品。藥物教育資源中心話，市民如果對健康食品有疑問，可以向有藥劑師駐店嘅藥房查詢，確保安全。接落嚟係播映《如果還有明天之不一樣的聖誕2》，請繼續欣賞。